記起一本書喎。嗰本書講咧，啲人點樣成功咧？好多人都以為咧，成功嘅人咧就梗係特別好叻啦，或者體能特別好啦。或者佢如果佢係音樂家，就啲音樂特別好啦。如果佢係運動員，就佢體能係特別好啦。嗰本書咧就佢做咗好多研究，發覺咧其實唔係，其實係鍛鍊。佢話你鍛鍊夠個鐘數咧，你就會識嗰樣嘢，跟住再多一啲嘅鐘數鍛鍊咧，你就會成為一個優秀嘅運動員或者一個優秀嘅粵劇嘅表演者。咁所以其實你哋咁細個咧，原來你已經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每個禮拜定期嘅鍛鍊，一個鐘頭咁樣加上嘅。我唔記得本書講幾多個鐘頭啦，好似唔知幾多個千個鐘咧，就會開始去到專家咁嘅 level 嘅。咁所以你哋咧嗱，你哋個個都係學咗幾年，每個星期咧用4個鐘咧，我相信其實你哋已經做得好。所以點解我每一年咧坐喺個台下面，我係睇你哋，我最後咧我都係啲觀眾就梗係好熱烈啦，因為好多係你哋啲爹哋媽咪。咁咧就但係嗰啲未去過，同埋我每次帶嗰啲唔同嘅官員嚟咧，即係包括啲特首嚟咧，個個都係擘大口得個窿咁樣。4歲、5歲、6歲，哇！可以唱到一首歌咁好，又可以表演埋啲做手又咁好，又化埋妝咁靚咁樣，佢哋個個都好愕然。咁所以就係因為你哋肯每個禮拜定期嘅鍛鍊令到你哋又係咁刻苦、咁耐勞、咁有紀律，同埋又咁中意粵劇呢一回事。咁所以好開心見到你哋。北茶明珠萬火映花和，北茶玉溪長花燭夜，北茶不須是女伴新婆殺取。好嘢！哇！真係好嘢！我最後問你哋一個問題，我想你哋每一個都答我啫。其實你呢一個興趣咧，即係發展到而家，你又學咗咁多年，又每個禮拜都去練，自己喺屋企又練。其實嗰個起點，你哋記唔記得？當初係你點樣中意咗粵劇呢回事？由你講先。我哋係咧6歲嘅時候幼稚園去睇嗰個青衣戲壇嗰個粵劇啦，跟住睇得好睇。嗰啲係大人定係小朋友嚟㗎？大人你都睇，你都睇，即係觀賞嘅時候，你都發覺自己好中意。下細就嗰啲人幾多歲話？6歲。6歲，好你咧？我就大概4歲嗰陣，即係有個免費係粵劇表演啦，小朋友嘅。咁我入去就覺得好靚，好閃啲頭飾，咁我就開始中意咗，因為成日都想好似佢哋咁樣，咁我就開始學咯。咁嗰次嗰個表演係咪就係星輝負責？唔係嘅，另外一個。之後我就再慢慢學下就去咗星輝度。哇！犀利，你咧？就係我婆婆帶我去，婆婆，你婆婆，OK。然後帶我去沙田大會堂嗰度睇戲，然後我就學識咗，就諗住學。即係你睇第一次你已經好中意㗎啦。好，犀利，你咧？咁就係媽媽以前教我咧做嗰啲頭飾同埋啲衫好靚。先係做個頭飾先嘅，就發覺好靚所以就中意咗。咁我就本來咧就爸爸媽媽咧想學多啲中文字咧，點知咧而家咧就咧我學識咗粵劇呢樣嘢都覺得好中意。即係佢想頭就想你學識啲中文好啲，就用呢一個粵劇就帶動作為一個媒體。我覺得係因為有一個親戚，然之後有一個親戚咧佢係識粵劇。之後咧，佢就
嚟咗我屋企探嘅時候就順便唱一首兒歌俾我聽啦。之後咧，我覺得佢都化埋妝，咁我都覺得係好靚。之後就即係你由嗰個親戚咧，就介紹呢個粵劇俾你聽。咁啊頭先其實你哋講個故事咧，就係其實好有意思。點解咁講咧？第一就係好多都係你哋嘅家人啦，爸爸媽媽啦，嫲嫲嘅婆婆係帶你啦，即係表示咧，其實你嘅家人你嘅家庭咧都係好幸福，好想你哋學一啲嘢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俾機會你啦，有啲人去睇個劇啊、欣賞啊、試下個頭飾啊咁樣。咁咧就所以其實真係㗎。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嘅家庭關係咧，我哋就好容易就可以培育到我哋嘅小朋友，好似你哋咁樣咧，對事物有興趣啦，對藝術有興趣啦，又願意投身落去啦，又願意去鍛鍊啦。咁啊，實際真係一件好好嘅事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你就係我哋嘅好榜樣，你哋嘅家庭咧，亦都係我哋香港嘅家庭嘅好榜樣。